大家好，我係5B 班9號郭正康。我今日要同大家介紹我的 AI 玩具收藏館。呢一隻公仔啦，我一陣間會擺喺個攝像頭面前做測試啦。而家我就將個公仔擺喺度啦，就可以望到有呢個公仔嘅圖片啦，同埋會有音效嘅。之後咧，我就將呢個扭計骰擺喺個鏡頭面前，就會有一個係扭計骰嘅相。之後咧，我再擺一個 game 呢個遊戲機就叫 Game Boy 啦，擺喺攝像頭面前都會有一個係 Game Boy 嘅相出嚟嘅。大家好，我今日要同大家介紹我一個最中意嘅公仔。3年前有一個普通話補習班嘅老師就送咗呢一個公仔俾我，我就叫佢做小明。呢一個公仔唔係喺一啲特別嘅情況下收到嘅，佢亦都唔係卡通片入面嘅主角，亦都冇一啲好靚嘅衫。佢就着住咗一件紅白嘅間條衫同埋藍色短褲，望落去又樸素又簡單。但係唔知點解，我同小明就好似有一種特別嘅連結。每晚小明都會陪住我瞓覺，放假嘅時候我哋就會一齊出街。唔知唔覺，小明就成為咗我嘅最好朋友。無論我開心定係唔開心，佢都係會陪喺我身邊。但係上年就係我同小明最後一次去旅行啦。發生咗一件令我好傷心嘅事。爸爸喺旅途中就為咗我哋影低咗好多珍貴嘅相，但係返香港嘅時候，小明就唔見咗啊！我就覺得好震驚同好難過啦。呢一種內心就掛念咗佢好幾個月，因為我唔知道佢到底經歷咗啲咩。呢一種失落嘅心情就持續咗好幾個月，直到有一日，媽媽就送咗一份神秘嘅禮物俾我。原來媽媽特登揾咗一個整公仔嘅專家，完美咁樣複製咗小明喎。望到呢一份禮物，我又感動又驚喜。雖然呢一隻新嘅小明係仿製品，但係對我嚟講，佢有好大嘅意義。我同小明又可以重新踏上我哋嘅朋友之旅了。多謝大家。